喂，細路，小心啲啊！睇車啊！睇車啊！哎呀，哦，哇，成條泵把咬晒，你點揸車嘅大佬？話停就停。阿 Sir 有冇搞錯啊？綠燈噶嘛，你係咁衝出嚟，胡鬚仔，你揸咁快做咩啊？見唔到有細路過馬路咩？見唔到個細路衝出嚟咩？啊？邊有啊？邊有細路啊？頭先喺度噶。你點先？無端端指停我你哋？識盲咩？阿 Sir 睇唔到綠燈㗎？你兩個講完未？講完就開車，唔係一人抄章。阿 Sir，你告我哋乜嘢先？超速咩？超速啊？有咩證據話我哋超速先？係啊，喺安全距離之下剎唔到車撞埋一齊就叫做超速。你講乜都得噶啦，阿 Sir，你可以話我哋撞個人上月球都得噶啦咁咪咯，官字兩個口，你話咩都得啦。你兩個冇受傷啊嘛？冇話自己係差館報案。啊，喂，搞錯啊！咁而家點先？快啲陪啊！快啲走添啊！唔係揾人拖咗你㗎。喂，阿 Sir，你真係走啊？喂，咁點啊？食足健康機良品屙尿唔會打冷震。喂，整碗啊！又嚟啊！喂，起身，你起個碗啦！喂，良品啊喂！快攞隻碗凍過嚟。啊好啊，八哥。大細小差人有得坐啊，我都坐唔食啊！喂，俾錢啦喂，未食晒俾多錢啊！喂，爽手啲啊！正衰仔，聽日再嚟你就死！喂，靚仔行人路踩單車拉你啊嗱！阿 Sir，你着住制服當街食良品，我喺邊個拉你啊？再講我即刻拉你拉㗎！我，當我唔識你啊！我係少年警察嚟噶。係啊，靚仔你咁牙刷係嘛？靚仔有本事冇走企喺度！喂，拉佢啦！拉咩啊？行咁咪算啦！嚟整個碗嚟啊！咦，有罐雜果喎！唉，而家啲細路真係串，食咗我啲良品唔俾錢，打爛我隻碗仲同我講法律。哼！八哥啊，你哋做交通差，淨係抄牌咁啊好疏乎。咩淨係抄牌啫？飯都要你㗎！係咁啊，偷人嘢又拉唔拉啊？你話偷咩咯？偷你車匙啊！喂，地佬追我！喂，靚仔！靚仔你未走，企喺度，靚仔！靚仔！唔好走！而家點啊？頭先罐雜果都唔凍嘅，你唔攞翻啲鎖匙？而家咪執咯！你過啲睇下有冇？唔好教我做嘢。喂，雜包，執銀紙啊！你要鎖匙啊！快啲拍低隻馬嚟幫手啊！又黑成咁嘅，擺啊！ Hi Morning, officer. morning. You 撞埋卡？哇！好 English，老托。哎呀，開住佢唔好撞埋你，嗰啲泥仔啊！撞埋你咯，雜包，咁點啊？老托，call 翻總部先。no talk 啊，no talk 啊！ Oh God, who's gonna pay for all this damage? This is my car. I just borrowed it from my. 可能總部又有 party 啊？嗰兩個伙計1492490嘅鐵馬牛津道俾人撞低咗啊！有冇事啊？兩個伙計冇事，佢哋好勇猛咁跳開咗，快啲派人嚟啊！ My car, you think? Will you trust me? Answer me, please answer me. 唉，傻沙子，你嚟得啱啊！你睇。